Hello，晚上好啊，大家。今日就係19號嘅2月啦，係嘛？就係我喺台北嘅傾一傾今日去咗一個 shopping 商場，嗰處有一個退稅嘅服務啊，所以我哋旅遊客咧購物夠2000嘅台幣咧就可以退稅嘅，所以呢個都係一個福利啦，係嘛？所以咧咁啱我今日去買嘢嘅時候咧，有嗰啲商家咧，佢哋打啲單字格咁咯，即係我去嗰個退稅服務嘅一個櫃台嘅一個女仔咧，個女仔又真係好 nice 嘅人嚟嘅，佢又好有耐心，亦都係帶往我再去翻到嗰個商店嗰度，商家攞翻嗰個正式嘅一個即係佢哋接受嘅嗰個單據咯，整咗係可以整嗰個退稅嘅方式嗰啲服務，但係要合法嘅一個單據啦。所以佢都係好 nice 咁樣就將你嘅即係將你呢個服務咧，就將你幫你 smart 搞掂得妥妥當當嘅，總之係唔會甩漏嗰啲啦。所以我就覺得哇，真係好唔錯咯，係咪？尤其是我哋呢啲係外地嚟嘅嚇，所以佢哋真係好有嗰啲熱心咯，同埋好熱情咁咯。我唔記得同你哋講喎，嗰度 shopping mall 咧係叫做咩啊？叫做京站時尚廣場啊，應該係叫咩 Square，I Square 呢個嚇。So 嗰度咧，其實咧嗰啲嘢咧又有名牌㗎啦，有簡單㗎啦，因為佢係近嗰個火車站啊，台北總車站嗰度，其實嗰個總車站都幾大下㗎，所以嗰度好多嘢行。至於呢個 shopping mall 咧，因為我即係講解咧，佢自己啲鋪頭嘅嗰啲覺得真係好正咯。仲有咧就係咧我喺度西門町咧，之前開頭第一日嚟咧，真係爽咩都睇唔明，但係咧而家係好明㗎啦，就係只要嚟到台灣咧，只要你有塞咗做功課要咩地方咧，你用 Google Search 嘅話，其實好方便㗎。仲有用嗰個 UU 卡嘅話，亦都係冇個 expect 比較長嘅，所以咧你只要篤 up 咧佢，所以我話台灣真係唔錯嘅地方，可以嚟。